方俾你咯，因為實在太熱。放鬆事故，手機有事啊，爛咗啦，要換嗰部新嘅。早晨，小強。唔係一個雖然奇怪，不過係幾有寓意啊！係一個，我覺得係一個無限嘅字喺中間。IDG 面試嗰陣唱咩歌？我已經唔記得咗嗰陣係點嘅。其實嗰陣好似唔使，嗰陣好似唔使交片喎。嗰陣淨係交相嘅咋，好似係印象中。啱啱好似 skip 咗好多嘢咁樣，大家可以同我講翻。室內有咩地方去？室內捱過半季就正，唔嬲啦捱啊！我接受唔到啊！我手機梗係蘋果啦，用慣咗蘋果。IDG 合唱團點啊？好 Q 啊！大家都好 QQ 啊！你想追我哋線下 ？Come on！來吧 ，come on， 唔好諗住想啦，行動啦，yeah！ 我真係會成日唔記得咗我本身講緊啲咩，大家可以再睇一睇我。係咪考婆婆我副歌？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㗎。上環有啲咩 coffee shop 好推介？上環啊，上環，唔係好知。上環，我以前有返過一間上環嘅 coffee shop 嘅，不過已經執咗，同埋我都唔係好中意間嘢，所以不過咧，我係之前有去嗰間咧，都幾得意嘅。佢係喺嗰度係邊咧？係咪喺鰂魚涌？唔係，鰂魚涌隔離個站係咩啊？二期會有6000個人報名？唔會啦，點會啊？嗰個你諗下嗰個年齡層係得咁多人嘅啫嘛，會唔會有6000個人咁多啊？真係，下次去上環睇下撞唔撞到我。我唔喺嗰邊做啦，間嘢執咗啦。小強係咪住屯門？你估下？二期新輪選係點嘅？我唔知喎。邊間 cafe 嘅咖啡師沖咖啡最好飲？邊間 cafe 嘅咖啡師沖咖啡最好飲咧？好 specific 個問題。係我啱啱講到邊啊？啊唔係，係太古，唔係太古嗰個咩站咧？鰂魚涌，好似係鰂魚涌，好似係佢近總之就係咧近嗰個東隧附近嗰度嗰個站叫咩啊？唔記得咗，總之就係應該係鰂魚涌嘅。跟住鰂魚涌咧，你一出之後咧，你繼續向嗰個地鐵站一出啦，跟住之後一路向前行近去海皮嗰邊啦。佢有一個公園嘅地方，有個公園好神奇嘅一個公園。公園嘅中間係有一間 cafe 嘅，嗰間 cafe 咧就我覺得幾得意咯，因為佢係細細間啦，佢有賣 bagel 啦，跟住又有賣普通咖啡啦，然後但係有樣嘢唔好就係佢係一個露天嘅位置，但係佢嗰個露天嘅位置咧係有個遮陽嘅位啦，跟住即係有啲似嗰啲 indoor 嘅嗰啲playground， 佢樓下咧就會係有一個有個位置係你可以坐喺嗰啲石壆上邊啦，跟住之後咧企遠少少咧，佢係一個空地嚟，個空地咧你又可以踩板啦，又可以踩單車啊咁樣。佢所以嗰個位我覺得幾得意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個公園叫咩名都係。想睇啊除拉花，你當初一期新輪選係點？一期新嘅輪選，當時就係佢俾個日子你，然後你就去啦。跟住去完之後咧，道歉小貓係我見到啦，但可唔可以同我講道歉小貓係咪即係上次你同我講嗰個？跟住係啦，去到一個地方，然後咧佢就會開始同你講你要學呢隻舞，你就係即場學嗰隻舞咯，然後即場跳翻出嚟咯。跟住佢哋啲人就企喺側邊度望住你哋成班人咯。佢會分幾日嘅，因為太多人啦。
好似就喺呢間啊，係咪讀 Eastlet 啊 ？Eastlet Coffee Lab 啊？喂，大家都知㗎喎，原來我覺得幾得意嗰間嘢，不過係室外咁解咯。道歉貓咪嗱，呢個咧係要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咧另外一個人嘅專屬咧係咁樣嘅，係食檸檬嚟嘅，所以呢個咧我隻手咧係十分之重要嘅。道歉貓咪係咁樣嘅，冇錯。係啊，就係咁。我媽話開飯喎，小卓似波加曼定係波加曼似我？應該係我似波加曼，波加曼早過我出世嘅應該。呢度都有幾隻波加曼喺度，有一隻咧俾我做緊呢個手機支架，另外一隻咧喺呢度，另外一隻喺呢度。想早啲休息，期待 next show。好啊！而其身最緊要靚女跳得，咁又唔係嘅，成個意大利人。專屬就嚟多到唔記得，係啊，所以大家要睇下我，因為咧專屬係我淨係會俾我啲我啲 page 嘅啫。聽咗200次新歌，加油啊！繼續聽夠2000次，幾時再出小卡咧？問下老細啦，問下不？你想要小卡？天氣熱飲多啲水，大家都係啊。個波加曼人仔啊，喺個櫃入邊。喺度嘅，有冇諗過去台灣睇啦啦隊表演？暫時未有呢個興趣住。不過以呢個學習心態，同埋如果佢喺室內嘅話，我會想睇。室內我真係不行啊，我不行啊，真係太熱啦，我熱得滯啊！我係一個好怕熱嘅人嚟嘅。撳人中唔會打乞嗤，真係㗎。我覺得冇用咯，因為咧我個鼻好塞啦，跟住我睇過好多片，有一個係話撳住個鼻，跟住再捏個人中啦，冇用。輪選時間 around 幾耐？都幾長㗎，都幾長㗎，係啊！成袋波加曼未俾我，哇！一定好多咯，波加曼。錄唔切，可唔可以拉多次飯？好。成日都唔記得設計個專屬俾我，希望好啊！加油啊！我食飯啦，再見啦咁多位。睇下陣我嘅精神狀態，如果睇下我會唔會雲碳啦。雲碳嘅話咧，我就唔開 live 啦。Hello Fiona，我識 live 啦。星期六見啦，撲面。出面太熱，翻入氣候太多都係咁，都有機會。好啦，再見啦各位。係熱，仲有咩啦？波王子 OK 嘅，都好嘅。再見啦，我去食飯啦。到咗呢個年紀咧，好容易暈碳嘅，真係一食完咧就食完飯就拜拜。